次要介紹嘅營地係 Killbear Provincial Park， 由媽鹹揸車去要3個鐘，見到 Provincial Park 個牌啦。佢呢度做得幾好喎，分開 re-entry 同埋 check-in 嘅隊伍。係喎，可能好多人出入入，咁就等佢哋唔使再排隊。不過呢個 check-in 其實唔係喺呢個閘度，佢呢個閘只係派報紙嘅咋。入咗 park gate 之後，行一段路轉右先係 main office。佢個牌寫咗喺地下，所以好容易 miss 咗個路口。我哋喺 main office 呢度搞 check-in， 同埋買埋個 additional vehicle pass。哇！呢個營區真係超級大啊，係我哋去過咁多個入邊最大嘅，有成7個營區，1400個營位。哇！咁多！由於呢度太大啦，我都帶唔到大家去晒所有地方睇。我哋只係去到 Beaver Dams 同埋 Georgian Campground。我哋今次呢就 book 咗 Beaver Dams 呢個營區，呢度真係超多人，勁 full booking。係咯，每個位都有人咁滯。啊，今日係 long weekend 啊嘛。係喎，唔怪得知啦。呢度地方大就大啊，但係啲營位相對上好似逼結啲喎。我覺得營位同營位之間都幾近。咦，嗰邊係廁所喎。廁所隔離嗰兩個唔係殘疾人士位嚟嘅喎。係喎，因為呢度冇乜傷健人士嘅設施。到 regular site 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營位314號。我哋臨急臨忙1個月之前先 book， 都 book 到呢一個咁近岸邊嘅營位，都算好彩啦。咪係咯，呢個 park 嘅賣點就係多岸邊位，又多沙灘。有冇發現呢度冇乜直接落岸邊嘅位啊？有啊，係咪因為岸邊太大風啊？我哋上次喺 Peekskill 嗰度領教過，可能係其一啦。同埋，如果大家都成日想去岸邊度睇嘅話，可能就會對岸邊嘅營位造成滋擾。所以我哋呢一個位都叫做近岸噶啦，只係隔咗一條馬路。呢邊係 Georgian Campground。相比起我哋 book 咗嘅 Beaver Dam， 呢邊嘅營位面積闊落好多喎。我諗佢係森林營位。佢冇乜俾森林包圍住嘅感覺喎。我覺得似馬路位多啲咯，太過開揚啦啩。都係啊，左右都係有人，得背脊有啲樹。點解會有人揀呢啲位嘅呢？有冇啲咩優點？會唔會有啲網友嚟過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呢度有咩優點喎？你有冇發覺呢邊冇乜 RV 㗎？係喎，全部都係揸車入嚟，然後自己搭營。點解呢個營地咁熱門、咁出名呢？就係因為佢嘅景色啊！
呢度以 Georgian Bay 嘅日落出名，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喺我哋個營位對出呢一個 platform The Tree 嗰度觀賞嘅。呢個營地真係大人細路都啱玩啊！你睇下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。係啊，除咗小朋友開心之外，毛孩都好開心㗎，因為佢哋有2個沙灘可以玩，其中一個仲可以甩繩添啊！呢個營地第2樣出名嘅就係佢嘅水域啦。7個營區入邊有6個營區都有自己專屬嘅沙灘，非常適合水上活動。不過呢個天氣呢，就唔係太適合玩水上活動，但係呢，你都可以行下山徑、踩下單車㗎。呢度有3條短嘅行山徑，仲有1條貫通所有營地嘅路徑，可以俾你踩單車。其實加拿大嘅自然教育非常完善啊！佢有好多 Discovery Program 同埋 Visitor Centre 講解生態、環保、歷史等等，用一個有趣互動嘅方式教育下一代。我哋先有機會享受到咁好咁靚嘅大自然。不過享受之餘都要注意安全啊，因為呢度係熊蛇混雜㗎。如果大家玩完身水身汗，都可以喺 Comfort Zone 呢度沖涼，啲水熱得好快，又夠暖，你睇下出晒煙㗎。同埋玩到身水身汗都唔緊要，有地方俾我哋洗下啲臭衫。成個 hostel 嘅 laundry 咁喎，呢度應該係乾衣，好豪華喎。跟住俾你摺衫啊呢度，跟住呢度係有2部洗衣機，哇，仲可以俾你買埋呢個梘液啦、漂白啦、柔順劑、垃圾桶。呢度嘅廁所設計都係為 family camping 而設嘅，佢有換片台、吹風機。啲小朋友企高照鏡。不過越熱門嘅營地呢，啲廁所衛生就越差，因為使用率高啊嘛。以下就係營地 summary。Kilbert 呢個營地真係非常之大啊！我哋係咁蕩失路，永遠都揾唔翻自己條路喺邊。個營地地圖又大到分開咗好多個 section， 我哋都揾咗好耐先揾得翻。下次我哋 check in 完之後，真係研究好咗個目的地先好開車。如果唔係，真係搞到一鑊粥。另外啊，呢個 laundry 嗰個位呢係真係超級大，係豪華級，非常之齊全。佢仲有得俾你買埋嗰啲洗衣液啊、softener 啊等等。另外嘅寵物設施呢，佢呢度真係好完善，令到啲狗狗都好開心，因為佢有一個可以俾佢甩繩、瘋狂走、瘋狂玩嘅地方。正。同埋佢嗰個日落呢，真係好靚啦！如果再有機會呢，我會想暖少少嘅天氣去呢。據說嗰度有啲崖邊呢，可以俾人玩跳水。幾刺激都唔錯啊！我諗下次真係要去試下先得。係啊，嚟緊我哋咧就會去 Montreal 過聖誕，大家記得密切留意我哋嘅新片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